嗱，各位朋友，我係 Billy，今次同大家開呢兩個盒咧，15樓 CO5 嘅 PC 借出嚟嘅兩盒新嘅模型啊，包括11:12嘅 pan 卡同埋1:10嘅 pan 卡，都係來自 CRC 嘅。即刻開始啊！我走去玩1:10嘅 Touring Car 同埋 Mini Set 之前咧，其實玩咗一段時間1:12嘅平路車海綿胎，咁嗰陣時咧仲係 RC10L3 嘅年代，咁但係接近末尾咧，我亦都有留意 CRC 呢個牌子啊，我相信就係現在嘅 Calandra Racing Concepts。嗰陣時咧，我啲 friend 咧應該有留意 Carpet Knife 呢架車嘅，因為 Carpet Knife 咧就唔再用查㗎啦，就用3G friction damper。咁而家呢個手頭上咧，我同阿 PC 成日傾開嘅呢一架車咧，就係最現行嘅 CRC 嘅 Calandra Racing Concepts 嘅一架車啊，1:12，咁亦都有好多 option kits 嘅。咁而家呢架手頭上咧就冇 option 嘅，但係咧就原汁原味嘅2025年嘅產品啊。嗱，而家睇個盒咧，原來佢係上年嘅 Snowbird National Champion 同埋 Canadian National Champion 嚟嘅，咁厲害！好，即刻同大家打開1:12嘅呢盒新模型先啊！咁今時今日咧，通常都要 download 呢個 menu 噶啦。個車約我係咁嘅樣嘅。咁由於係1:12咧，有咁輕得咁輕，但係咧都有份金屬嘅。而家咧通常都係一部分金屬，一部分碳板嘅一啲設計嚟。呢一塊應該咧就係近車頭嘅。呢兩邊咧就係固定車頭嗰兩個轆嘅位置啦。嗱，有晒碼咧，準備擠個頭擔落去。咁咧亦都有好多直窿咧，到時可能咧需要揀唔同嘅窿去較軟硬嘅。咁但係呢一塊咧就冇乜咬動能力㗎啦。成塊都係 CNC 出嚟嘅7075鋁嚟。咁配合佢嘅底板咧喺呢度，咁所以咧而家今時今日咧就唔係一塊底板啊！呢個咧亦都話可以係以前嘅扭腰嘅摩打樁嘅部分咧，但係佢通常都伸到最前㗎啦。而家最新嘅設計就係咁㗎啦嚇。咁喺前面咧仲有機米上住佢，有扭動嘅。咁呢度有咁多個窿咧，就係可以俾你揀，令到佢呢個車架嘅扭動咧有唔同嘅軟硬，相當多嘢調校。咁如果要整呢架車咧，仲有其他嘅機構嘅嗱，你而家望到啦，仲有一塊碳板咧，就啱啱擠住喺呢一個位，擠喺電嘅下面嘅呢個位嘅，咁所以咧今時今日嘅12仔咧結構咧相當特別同埋複雜。咁咧呢6格唔等於俾你擠翻6粒電芯啊，就係擠現在嘅 Shorty 電嘅嚇。呢個說明書咧，啱啱之前所講嗰塊金屬嘅鋁底板，同埋嗰塊碳板咧，原來咧有2粒半圓形嘅螺絲雙實，咁咧應該咧就係一個波頭嘅用途啊。跟住仲有機米向下篤住嘅，咁咧我記得 PC 同我講咧，呢粒機米咧就係佢就選擇啱啱掂住，咁亦都可以咧鬆啲同埋緊啲咧，令到個扭腰咧多啲同埋少啲。咁而同埋呢塊電板，呢塊電嘅碳，即係裝電嘅碳板一齊咧，仲有啲 3D print 出嚟嘅，應該係膠料嚟。咁多塊攞嚟做乜咧嚇？睇個說明書咧，就係擠喺電嘅兩邊嘅。咁咧就係愛嚟，如果你有一啲電有闊同窄咧，就使用唔同嘅呢啲3D print 出嚟嘅膠片啊。咁咧就有別於我哋touring car 咧揾啲嘢攝住，佢直情咧係有唔同嘅大細 size 嘅俾你選擇，相當周到。咁咧另外有包叫 back tool 咧，就會有2支咁嘅金屬嘅，2支 L 型嘅金屬嘅。呢個 L 型金屬再配合呢條長啲嘅碳板咧，就係愛嚟擠雙實個後面嗰個扭腰㗎啦。咁當個扭腰嘅時候咧，呢度會咁樣喐啦，
就會掹喐嗰兩支 damper， 嗰兩支 damper 應該係一啲 friction damper 係入油嘅 damper 嚟嘅。咁依家說明書要睇到啦，嗱，嗰兩支金屬係咁樣擠啦，跟住嗰條打橫嘅碳板係咁樣啦嚇。仲有啲 3D print 出嚟嘅物料嘅，呢嚿第4號咧就係 3D print 出嚟嘅一嚿物料嚟。咁而呢兩個咧，如果有玩開開12仔應該好熟悉啦，就係上住直軸尾直軸嘅嗰兩嚿金屬啦嚇。咁呢度同大家睇一睇嗰條尾軸啦嚇，好短嘅啫嚇，碳嚟嘅。咁亦都唔會有差速噶啦，今時今日一定係尾直 shaft， 因為喺地氈上面玩係最多啊。跟住兩邊嘅轆嘅 adapter 有 bearing， 亦都有啲螺絲上實個轆嘅。咁啊應該係3個窿嘅，冇錯啦嚇。3個窿嘅咧就係12仔啊。如果係1:10嘅要4個窿嘅。咁呢度全部係3個窿嘅 adapter。嗱，我對於呢一包咧特別有興趣，因為呢一包咧就係車頭嘅油壓嚟嘅。咁咧究竟係咪真係好似我哋現在嘅油壓咁有油壓拍嘅咧？就應該唔係嘅，但係佢個粗度咧就有同以前嘅12仔轉向咧有啲分別啊，好粗。咁應該都係落油變成一個 friction damper 咁樣用。咁呢度仲見到有彈弓啦。亦都有頭擔啦，兩邊嘅頭擔，你睇而家嘅設計真係相當簡潔嘅，唔係好似以前咁大嚿。說明書咧就知道左右轉向裡面咧其實有啲bushing 嘅，咁個設計咧比較複雜啊！我唔知道而家原來咁厲害，裡面咁精密。跟住咧有彈弓啦，當然，但係亦都咧已經俾咗一啲 camber 俾你。如果你用呢個俾你嘅一個頭擔咧，原來有 camber 噶啦，咁唔知係咪有 caster 啦？同一時間應該俾埋 caster 你，咁成支片咧就係咁樣砌埋嘅。咁我第一樣嘢就會諗咧，話唔定喺呢度攝片咧就可以校到 caster 啦，同埋可以校到車高矮。但係要完成個頭擔咧，仲要加多一塊碳板，兩邊咧撳實。車頭嘅兩邊車擔嘅，咁先有鞏固作用啊！仲有啲波頭，點解又有彈弓咧？話唔定呢兩個彈弓咧係車尾使用㗎啦，就唔係車頭啦。頭先車頭嘅彈弓已經見咗啦。咁呢塊亦都係一塊碳板啦。佢嘅碳好得意嘅，就唔係我哋而家用開1:10嗰啲 touring car 嗰啲物料嚟嘅，面頭係好鞋嘅。咁啊，裏面當然係全部係 carbon 啦，黑色嘅。嗱，啱啱見到嗰塊碳板咧，就係真係呢度啦。原來咧嗰兩個彈弓係真係呢度嘅。咁呢兩個彈弓咧係會令到車尾個 roll 咧係少啲同埋多啲嘅。我原來呢度有兩個彈弓咧，我嚟棟住車尾嗰塊碳板嘅。咁你唔好諗住喺車尾校啊，有需要喺車頭校呢兩支彈弓嘅距離咧。令到你嗰個 roll 咧多啲定少啲嘅，我原來喺呢度用。好，接住落嚟又係另一塊碳板，呢塊碳板咧應該係近車尾電池接近嘅部分使用嘅。咁跟住仲有一啲金屬柱，啲金屬柱咧就係愛嚟上樹呢塊板啦。呢塊板咧係唔係完全貼地嘅，反而可以話係一塊2樓板咁上下嘅位置啊。咁咧，說明書見到啦，呢個底板啦，跟住有4支頭先嗰啲金屬柱啦，跟住就上呢一塊碳板上去。呢塊碳板咧，中間仲有一個彈弓。咁呢個彈弓分鐘咧就係愛嚟校後尾嘅車高用嘅。咁咧 PC 就話會即係令到個彈弓硬同埋軟啦嚇。咁因為原因咧，因為下面咧亦有 droop 校嘅，我記得就。咁所以咧，你個幾非常之奧妙。究竟呢個彈弓我嚟校車高，定係我嚟校彈弓嘅軟硬啊？咁你自己去摸索下啦。咁嗱，呢度咧就見到頭先喺車下面嗰塊打橫嘅一條碳板咧，就楞住兩支 friction damper 伸上嚟
跟住咧你可以話咧係有少少油壓拍嘅作用喺呢兩個 damper 管裏面咧做一啲 friction。咁你喺個管度咧就通常加油啦嚇，就你而家有好多種油加嘅，除咗加 silicone 油，亦都可以加劈劈嘅嗰啲較為傑嘅油嘅。咁啊到時咧，通常如果我做嘅或者其他好多人咧就由稀慢慢變傑咧，就安全啲啦嚇。咁啊調校係最聰明啊！咁嗰兩支厚嘅 friction damper 咧有兩粒大嘅波頭啊，咁嗰個結構好特別。咁佢類似咧係要拍喺一粒咁嘅膠嘅圈裡面啦，好似我哋1:10嗰啲 touring car 嗰啲搖臂咁。跟住咧就用個 friction damper 嘅中間嗰一節咧穿過去。咁所以咧佢嗰個作用咧唔單止係上下，仲有少少咧打側都得嘅。即係例如呢個咁啦嚇，擸住上面嗰支friction 管嘅話咧，佢有少少打側嘅作用嘅，唔係直上直落咁簡單。嗱，呢度見到嗰個構造啦嚇，嗰個大嘅減速齒都係用3粒螺絲上實，出面有另外3個螺絲咧係上實個轆嘅。咁另一邊咧當然有接近咁嘅adapter 啦，愛嚟做上實即係固定另一個轆啦，又有 bearing 有啲 collar 攝住佢嘅。好，第7包咧就係一個碳嘅泵把嚟嘅 bumper， 仲有啲殼柱，咁佢亦都附送咗一嚿咁嘅 3D printing 嘅 bumper。咁唔知係一齊用啊，定係可以選擇邊一個，即係用碳嘅定係用呢個啦嚇。咁亦都我相信有好多自己嘅一個選擇嘅，就算我買咗翻嚟咧，我都可以選擇是但用一個啊，或者兩個都用晒，好多變化。咁我相信玩開12仔嘅仁兄咧，一睇就睇到呢個最後嘅一代咧，就係俾你用喺車頭嘅嗰啲 bearing 啦，同埋殼夾啦。呢啲螺絲咧就係上實後轆嘅，後轆要有6粒螺絲上兩邊嘅。咁呢架車咧好簡單，好輕盈，當然有貼紙贈送啦。咁我諗再近鏡睇下呢塊碳板，呢塊碳板有別於我哋玩開嘅一般嘅碳板啊。雖然裡面都係複合幾層嘅，好多層，咁但係出面咧係鞋面嘅，大家望到啦嚇。咁如果你話即係硬唔硬咧嚇，我覺得係好硬㗎。雖然成個蘇拉框咁啊，但係真係好硬，呢隻物料好厲害。嗱，說明書嘅呢個部分咧，大家見到咧嗰塊金屬板藍色嘅嚇，即係而家呢度圖片就用藍色啦嚇，同埋嗰塊碳板嘅組合咧係咁嘅。咁我相信咧係同其中一間俄羅斯嘅12仔咧，即係 Automatic 嘅12仔咧係相近嘅設計嚟嘅嚇，好嶄新嚇。如果玩開以前扭腰嘅咧，應該唔會明白。咁我都係研究咗好耐咧，我先知道哇，特別奧妙嘅嘢嚟嘅。嗱，睇完個12仔咧，就睇下架10仔啦嚇。咁個10仔咧，佢唔會叫 Pan Car 㗎。而家暫時咧，啲人有唔同嘅叫法啦，叫 GTR Car Kit 啊。咁啊，依度肯定見到有1:10啦。咁但係1:10嘅 Champions 呢個係咪咧？又係 IFMA World Champions， 又有2024年嘅 Indoor Champion Top Qualifier 嘅一個名銜啊。咁原來哇兩架車都咁厲害嘅。咁咧打開之前咧，我哋都要多謝阿 PC， 因為佢都借埋條胎俾我睇。佢話呢個10仔咧嘅胎咧，咦原來係膠胎嚟嘅，車頭車尾都係膠胎嚟。咁啊點樣分10仔嘅車尾啦？原來有4個窿啊，用4粒螺絲嘅上實個尾嘅。有別於12仔咧，用3粒螺絲嘅上實個尾，可能真係啲馬力啊，同埋個速度啊，嗰啲要求咧係高啲。咁但係車頭嘅10仔嘅車頭轆咧，裡面嗰個窿咧都好細喎，又係用翻細啤領，咁啊會輕啲啦嚇。我都好心急打開10仔啊，睇下啲大細會唔會爭得好遠先嚇。咁當然亦都要 download menu 啦。
我最心急就係睇下塊碳板先。哇！呢塊碳板好大塊，形狀都有啲唔同啊，尖嘅。但係物料係一樣嘅，厚薄都一樣嘅，亦都有好多窿任揀嘅嚇，即係你可以上到去螺絲，令到佢硬啲或者軟啲啦，或者選擇唔同位置做嗰個固定嗰個 friction damper 啦。好嗱，另一個最大嘅分別咧，今次佢唔係俾塊金屬板啊，佢俾翻另一塊碳板。咁於是乎咧，嗰兩塊碳板咧就係組成成架車最重要嘅底板。但係用我有限嘅智慧咧，唔使睇呢個 menu 咧，我都知道約莫嗰個位置就係咁擠啦。嗰兩個窿位啱啱喺呢度。咁而家咧應該係反轉咗睇個車底嘅。咁頭先嗰塊金屬板換咗做碳板咧，就係咁樣安裝啦。舊電依然喺架車中間近中間後面嘅位置。咁第一代嘅元件咧，嗱同頭先有啲分別喎。頭先12仔咧穿晒窿嘅，咁而家呢個咧似乎又厚咗啲，又冇穿窿。咁可能1:10咧，嗰個紮實度嘅要求係高啲啦嚇。咁同埋亦都有唔同嘅闊窄嘅一啲固定舊電嘅 3D printing 嘅 print out 嘅物料。咁你話呢啲物料係都幾硬嘅，係膠嚟㗎啦，當然係編出嚟。咁同頭先嗰個12仔嘅設計呢方面咧，完全冇大分別。嗱，呢一代嘢我同發現咧，同12仔都好似冇大分別，但係咧呢條碳板反而短啲嘅，即係楞住扭腰嗰條碳板咧反而短啲嘅。咁點解咧？我一定要發現係點解？嗱，原因咧可能就係佢呢兩個波頭咧係真係窄咗嘅。再唔係楞住頭先12仔嗰種咧，喺上面加 friction damper， 佢有另一個更加好嘅 friction damper， 而個 friction damper 咧係收埋喺呢個位置嘅。咁你睇到呢個車架係咁啦嚇，個 friction damper 係打橫咁接近嘅車底，呢個犀利呢個設計嚇。咁所以個波頭咧唔需要咁出啦，亦都唔冇嘢楞住上面。更加低重心，咁呢個 friction damper 咧就收埋喺呢度。咁啊，我聽到 PC 話嘅好處咧就係更加乾淨。如果 friction damper 喺上面嘅話咧，上上落落咧就好快污糟咁。但係而家呢個咧唔係上落嘅，呢個係喺裏面旋轉嘅，咁啊更加乾淨。嗱，我就即刻跳到去 Back 5第5代嗰度咧，睇下嗰個尾嘅2樓板啦。嗱，呢個2樓板嘅設計。可能係大少少，但係冇大分別。但係最重要咧就係我喺呢度見到咧有個旋轉型嘅 friction damper 匿埋呢度啊，有兩組。呢組咧應該係呢個部分咧應該係 print out 嚟嘅 3D print out 嚟嘅。另一個部分咧都係 3D print out 嚟嘅，一個桶咁嘅形狀。咁你裏面喺度旋轉嘅話咧，就可以做到一個 friction damper 嘅作用啊，收埋亦都乾淨。咁所以咧應該有兩對呢啲，一對呢啲，亦都有一對裡面嗰啲芯，呢個設計好厲害。咁而有別於12仔咧，佢有4個彈弓仔喺呢包裡面。咁呢啲嘅4個彈弓仔嘅位置咧，有機會喺中間車嘅中間嘅，咁你就可以選擇唔同嘅前啲後啲嘅位置咧，令到個扭腰大力啲定係細力啲。咁呢啲第3代嘅亦都見到嗰個車頭嘅頭擔有大分別嘅。咁咧嗱，12仔咧就用2嚿金屬，10仔咧就用2塊碳板啊。12仔有塊上面嘅碳板嘅，應該係接近呢一塊，但係下面咧12仔咧就用金屬2嚿喺左右啊。佢咧又有2嚿金屬，又有多一塊碳板喺下面嘅嚟固定佢嘅，因為10仔咧。可能真係大價好多啊，受嘅力亦都好厲害咗，咁所以嘅設計上係有啲分別。咁說明書嘅呢一部分就睇得到啦嚇，除咗佢兩邊嘅未整嘅金屬之外咧嚇，有塊橫碳板，再有一塊上面嘅碳板嚇，咁就2層嘅設計，跟住先至再整兩邊嘅金屬嘅車頭嘅車擔落去。
複雜啲嘅設計。嗱，我以為1:10嘅嘢係冚唪唥都大啲，但係咧條碳嘅軸咧尾軸咧都係好纖瘦嘅，亦都好輕盈嘅嚇，大嘅減速齒啦。好，但係個 adapter 咧有啲分別，呢兩個 adapter 都係4個窿啦，大嚿好多，因為個車轆咧個轆鈴咧都有4個窿去固定。嗱，上住個摩打齒啊，上住大餅齒嘅大減速齒嘅依個 adapter 咧，都依然係3個窿，似乎呢個咧係冇分別嘅，係依兩個咧就大咗好多。內嘅呢個前面嘅轉向咧，你可以叫佢做 friction damper， 可以叫轉向啦，就應該係冇分別嘅嚇，同12仔嘅設計上嚇同埋大細都應該係冇分別。咁咧，我係好有福氣咧，可以同一時間比對1:12嘅頭泵把同1:10嘅頭泵把，哇！你睇大幾多？左面係1:10，呢個係1:12嘅，你睇下嗰塊頭泵把嘅碳板大幾多？咁可能撞嘅時候都可以保護得好啲啩。如果撞親隻腳就大件事啦。咁盒裏面亦都有一個 3D print out 嘅車頭泵把，咁呢個好纖細，亦都相對係輕盈嘅。咁我即刻諗啦，喂，依個泵把擠唔擠到落我哋嗰啲1:10嘅 touring car 咧？照計個形狀都好接近，但係佢輕啲喎，因為佢薄啲啊。好，最尾呢一代咧，大家都認得啦嚇，前面車頭轆裡面嘅啤令啦，啲螺絲都大啲嘅，原來擰實個車尾嗰啲螺絲都大粒好多，似乎係3mm 螺絲嚟。咁當然份貼紙亦都冇乜大分別啦嚇，兩盒應該係一樣。我聽阿 PC 講咧，呢兩盒嘅遙控1:10同埋1:12嘅 Pan car 咧，個價錢咧都係2000零蚊嘅啫。咁啊，相比起 Automatic 有咁相類似嘅車輛咧，係好相宜嘅。我見咁多人翻內地佛山嗰個室內嘅1:12車場嚇，地氈場玩咧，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嚟嚇。講求速度嘅，又喺度考慮緊玩 Touring Car 好定玩1:12或者10嘅 Pan Car 咧，咁啊，梗係呢一隻喺地氈場玩快啦。嗱，再一次多謝15樓嘅 Zero5。阿 PC 借出2盒新嘅模型，俾同大家一齊分享下。如果喜歡呢啲片嘅 like share 同埋免費訂閱啦。喺播放清單裏面揾翻 CRC 咧，你會揾到呢兩架車嘅進一步嘅其他片啊。如果喜歡舊模型嘅，亦都可以揾 All RC Vintages 揾翻所有我嘅舊模型嘅開盒片啊，有好多，或者遊記啦，或者煮嘢食啦，或者養魚嘅追蹤住，隨時同大家見面，拜拜。